係咧？即係講理想有咩咗咧？即係講下烏克蘭唔會有咗啊！冇錯，好緊張。即係好緊張啊！但我發覺而家咧有啲好奇怪現象出現嘅，即係咧全部我大多數朋友啦都站邊企邊站啊叫做，企邊站嘅。咁當然係分兩邊啦，有一邊咧就撐特朗普啦，撐特朗普，梗係啱啊！烏克蘭係咁問你攞錢，又打唔撚完，又唔撚贏，咁真係做咩啊？咁有一班咁樣啦，咁嗰班叫做侵針派好唔好咧？我哋叫盲針好唔好咧？叫盲針啊！都可以咁講嘅，可以。一嚟坦白講嗱，我係針派嘅，我都好中意特朗普啊。但係咧就我唔係嗰啲盲針，即係盲針嗰啲就無論特朗普做乜撚嘢，佢都係贊成嘅。咁嗰啲叫盲針啦，我叫做。但係我都係親派，就唔係盲針啦。即係老蕭一樣咯，同以前你同蕭生差唔多啊，係啊。唔好啦，我就又都有啲唔使，真係少少。因為佢而家以前鬧得阿特朗普同埋 Elon Musk 好犀利啊。OK，咁咧就有一班啦，另外一班咧就烏克蘭派啦。咁啊就無論點樣都係贊澤連斯基嘅。咁其實我又覺得好，其實我覺得好奇怪嘅。即係其實你又幫到啲咩嘢咧？而家你喺度嘈，係咪先？你喺度嘈，你幫到啲咩咧？點解我哋而家一個高層次啲嘅人應該點樣咧？嗱，我唔敢話我自己高層次啲啊，係應該諗下烏克蘭應該點做，美國應該點做，我哋諗個結果出嚟啊嘛，咁先覺得佢係一個高層次嘅人，即係唔係話哎呀我撐特朗普啊，你乜，哎呀我撐啦特連斯基啊乜，喂咁樣十一，即係朋友同朋友嘈緊，即係我發覺我有幾班朋友㗎。貴斯傑咪盲針咯，一路即係佢可以講到咁樣噶。佢澤連斯基唔係烏克蘭以前係咁俾軍火，即係幫中國製造武器，咁即係賣咗架明斯克號算唔算啊？烏克蘭邊有關事啊？你唔好理啦，咁我幫佢啊。咁而家係民主嘅烏克蘭嘛，以前嘅烏克蘭就係親俄嘅。而家係親美嘅兩件事嚟嘅，咁其實買乜嘢都唔關事啊，買賣嚟噶嘛，咁樣即係有啲會咁樣諗，即係貴就係企喺呢邊啦，就係盲針粉咯，我覺得，因為我一個鬧特朗普佢唔中意嘅，其實我覺得特朗普中意特朗普啊，即係你諗下特朗普係一個，你平時有幾人中意留意呢個國際新聞，甚少嗰啲人其實，即係香港未顧掂啊。就令到你留意個新聞，就而家只有一個人可以令到你留意佢，就特朗普。咁佢係一個好有趣嘅人嚟嘅，即係娛樂性豐富啦。咁樣，咁佢係一個娛樂性豐富嘅人，我中意佢好正常嘅喎。係咪先？但係我又對佢有啲政策，即係烏克蘭嘅政策，我梗係唔滿意啦。但係你嗰場交唔嘈咗啦，冇我唔使重複一次嗰場交講咩㗎？咁全世界都知啦，係嘛？嘈就嘈咗啦，又話雙方又話。可能再傾過啦，咁又可能法國會駐軍啦，咁入去會烏克蘭乜嘢種類都有，點解我哋唔試下諗下？如果呢一波咪開始，即係烏克蘭應該會面對咗咩嘢困局、咩困難同埋會結局係點？我覺得咁樣咧就好過大家喺度嘈咯。嗱，我好清楚㗎啦，阿恩仔你都係同我一樣都係有少好接近啦，同你可能有少少唔同啦，或者大家少少唔同啦。但基本上都係唔係盲針派咯，唔係盲針派啦。咁我哋都中意特朗普㗎，過癮啊嘛，係咪先？咁阿老蕭就唔中意特朗普喎，所以你同老蕭都有唔知有啲唔同。OK， 所以都唔係嘅，唔係老蕭中意特朗普，係今次唔中意啫。OK。不過係算係老蕭啲嘢好難講。我唔好講啦。咁嗱，我就有。即係對烏克蘭將來嘅前途咧，我又有啲諗法嘅。其實我喺 Facebook 講咗㗎，不過咧有 Facebook 就層面同接觸喺講嘢嘅層面有少少唔同啦。咁啊，不如我就試下講下啦。仲有一樣嘢唔記得講，小弟屋企電腦壞咗。咁咧暫時係剪唔到片。咁樣我會將呢條 MP3 擺上去。暫時嘅 YouTube 就冇片底。係啦，但係咧我將來都會將即係電腦整翻好咧。我都要將呢啲片咧放翻上 YouTube 嘅，幾時我就唔知啦。咁啊，不作嚟求通知啦。OK，咁你覺得如果烏克蘭將來會點樣啊？歐洲會撐烏克蘭。你講晒先啦，講先。我同意啊。我咪就係話即係而家就變咗
係一個歐洲嘅內戰啦。即係如果講歐洲嘅話咧，歐洲嘅內戰啦，即係歐洲入邊嘅戰爭啦，即係唔使跨太平洋，唔使跨大西洋啦。即係你明唔明啊？即係而家就係，因為歐洲係唔會。一定唔會放棄烏克蘭，因為係好大鑊嘅事嚟嘅。即係烏克蘭一放棄咗，就等於係啊，因為烏克蘭已經接住已經係波蘭啊，成日嗰啲捷克就冇㗎啦，好多就冇㗎啦，芬蘭啊嗰啲一要逼過去，逼過去就去到德國㗎啦，已經去到德國邊境㗎啦。如果你冇埋波蘭就，即係我有一個好奇怪嘅諗法嘅。其實大家諗一樣㗎啦。即係我哋可以做一個一個胡亂嘅追責嘅。係。OK。普京打到呢鑊已經5勞7傷，咁我有生之年仲會唔會打第二次咧？唔係喎，佢即係你諗下呢個問題先。佢如果攞到烏克蘭，佢好快翻到㗎啦，翻到本㗎啦。佢攞到烏克蘭翻嚟，變咗幾億人口啊！老蕭講過㗎，我跟老蕭口水尾啊。OK。多咗好多人口，跟住佢嗰啲烏克蘭嘅資源佢攞晒，就係可以再打㗎啦。波利米亞嗰啲，克里米亞嗰啲唔係好多資源啫嘛。佢唔係佢烏克蘭成個攞咗已經係個邊境啦嘛，佢擴充佢贏咗。你咁咩叫贏谷輸縮啊？喂，有冇聽過先？賭錢我哋最緊要咩？贏谷咪輸縮咯。所以你唔好話佢唔會發嗱，你有冇？佢打烏克蘭之前有冇諗過佢會咁樣夠膽打烏克蘭先 ？OK，你幾年有冇諗過係美國？我冇諗過。咪就係咯，所以你唔可以用普通人嘅諗法去諗呢啲獨裁嘅國家嘅。佢可以一打就打，佢唔打都可以即刻唔打就得，因為佢獨裁國家啊嘛。但係以我覺得咧，我係真係幾年前已經講，俄烏戰爭只係一個開始，唔係一個結束。我哋記唔記得有冇喺個節目講過？有講過類似，係嘛？類似咁嘢啦。即係話唔係淨係睇俄羅斯同烏克蘭，係根本係一個世界個局勢已經係唔同咗啦。但係嗱，你而家再睇美國依樣咧，你講嗰陣時咧就有美國援助啦。我講咪先啦。你講嗰時候咧，亦都係烏克蘭唔係輸得咁緊要嘅啫喎。而家烏克蘭都唔係輸緊要啫嘛，冇咗20% 地方啫，10-20%。咁人口咧？人口佢走咗啫，佢冇死到噶嘛，唔係死好多人口嘅啫嘛，係士兵。嗱，其實即係你話講1對1，好似話俄羅斯嘅傷同埋亡啦，80萬，烏克蘭就幾廿萬少啲，但係烏克蘭人口個基數少，佢揾唔到人，咁咧所以你就即係覺得係俄羅斯係佔咗上風，但係其實咧，即係俄羅斯係付出咗而家暫時係好慘痛嘅代價嘅。但係即係你講嗱，仲有一樣嘢，你講嗰陣時候咧。俄羅斯仲可以翻到身就打完個烏克蘭，都仲可能會吞併下波蘭嘅啫。但係而家佢真係你認為真係有 energy，佢贏咗，佢攞到烏克蘭嗰啲地，跟住烏克蘭變咗佢，係啦，咁咪有機會咯。你明唔明個意思啊？即係而家我嗰個 point 就係話係唔可，即係如果老蕭亦都覺得啱。即係我而家去你屋企打你，喂，徵咗你屋企20%個廁所俾我，咁我係咪啱先？你係咪要守咗屋企個廁所先？雖然話唔係你屋企嘅大部分地方啊，都係一定係俄羅斯係唔啱噶嘛，即係你有理性嘅人，係嘛？你冇理由俾佢攞，所以歐洲如果仲係有一個叫做文明，因為點解美國會咁咧？特朗普係美國人選出嚟噶嘛，隔咗個大西洋係唔關佢事噶嘛，俄羅斯係仲要隔咗個東歐西歐先至到佢啊嘛，未逼到埋身，或者亦都有人話特朗普有啲黑材料俾普京攞住啦，網傳啦，即係如果唔好當佢真先，即係咁講。咁佢為咗美國人，因為真係用咗好多次美國，係咪係真係用咗好多次啊？啫，都係一筆錢啦。咁佢係美國人選出嚟，即係老蕭，我話你將佢個老蕭啦，係1% 多啲啫嘛。唔係，但係佢要為美國人着想啊嘛。咁佢美國人選出嚟，咁唔關，其實佢係唔關佢事噶嘛，隔咗個大西洋。咁所以佢縮翻係，我都明嘅。咁但係歐洲係唔會縮咯。係啦，咁全個歐洲。係咪會夾埋打俄羅斯？我覺得歐洲人唔係咁軟弱㗎咯。唔係，但係我又覺得德國契弟啊嘛。到時如果逼埋佢就唔係㗎啦。我啊覺得德國都契弟。仲有啲細嘅國家咧。你而家講西歐最近，即係如果吞併咗烏克蘭最近就係德國㗎啦。德國隔離係波蘭，波蘭隔離又係烏克蘭啊嘛。其實法國應該係仲遠啲嘅，係西歐嚟㗎嘛。咁但係德國一定係會緊張你，即係你唔好話德國契弟先，因為。Elon Musk 支持嗰個德國嗰個咩黨係慘敗啊嘛，慘敗咗㗎咩唔知咩黨啊？陣間 check 下先。總之就係德國人亦都係一個叫做係一個文明嘅國家。但係嗱，仲有一樣嘢啦，我都成日咁講，即係個問題仲喺邊度咧？
中國個位置會點企咧？嗱，不如我講先，你唔啱你係屌下啦。我覺得中國會贏多鑊。即係點樣咧？喂，坦白講，你都要揾人同俄羅斯傾和談噶啦。如果假設嗱，美國而家仲係又冇話半邊面嘅喎，點傾未知，傾唔傾都未知嘅喎，再唔會嗌多次價未知嘅喎。咁如果譬如其他歐洲國家求助下中國，假設啊，因為我見到王毅個撚樣咧，而家已經開始撒啲橄欖枝出嚟好似咁戰狼，你明唔明白？王毅係代表戰狼噶嘛？但係而家佢冇咁戰狼，即係笑騎放毒蛇噶嘛？咁會唔會即係其他歐洲國家會不如阿習嚟幫手啊？不如你出嚟傾和啦。坦白講，始終烏克蘭都要傾嘅，即係睇下美國幫口傾啊，定係中國幫口傾？歐洲冇撚得傾啊！歐洲同俄羅斯基本上冇撚得傾，根本要壓力唔多，所以一定要有呢兩個時一個國家幫佢傾嘅啫嘛。好啦，如果嗌到中國幫佢傾，喂有個好處嘅喎，我唔使攞你啲鋼盞啦，係咪先？我自己冇稀土咩？但係你哋嗰個將來嗰個建築重建我就有份搞啦。中國大贏家嚟嘅喎，咁中國會唔會又會埋堆？我覺得機會好撚大㗎，其實。即係你覺得即係你覺得揾佢傾有乜嘢着數先？即係起碼中國有着數先啦。其實唔係，俄羅斯其實都有着數噶。喂，俾頭係啦，仆街！嗰兩笪地方咪俾撚咗你咯。我個人認為咧，即係冇得傾嘅。點解咧？即係中國冇傾。唔係澤連斯基話你要即係你唔可以俄羅斯唔可以佔領由啱啱呢3年前個戰爭開始嘅土地一寸都不能讓噶嘛。佢嗰個 point 係啱。而家可以讓噶啦，而家好似讓。冇講。OK，我都唔應該讓，其實就係唔應該就都可以讓啦。而家都話。但係如果係咧，係傾和談其中一個條件嚟噶嘛，傾讓。佢咪因為傾唔成咯，我唔肯讓咯，就係話佢用俄羅斯話要佢讓啊嘛，佢就係話唔肯讓啊嘛，咁所以就係話傾唔成，即係我覺得冇得傾蘋果嘅。中國話要傾都冇傾噶啦。你中國咩料嘅？好老實，邊個聽佢講啊？俄羅斯而家都話要咩啦，都唔同中國話咩制？我啱啱睇個新聞話要唔知唔同佢買乜嘢咯。OK，係嘛？我有睇過個新聞啦，啱啱唔記得咗講咩，不過要揾啊。即係個意思係話喺俄羅斯嘅眼中，中國係邊有冇牙力啊？你明唔明啊？你覺得喺俄羅斯係細佬嚟嘅啫嘛，我唔理你，一人都唔理你噶嘛。係，所以你話佢中國咩攞到着數嗰啲，即係容後唔理，但係我覺得唔會和談，冇可能和談。即係中國唔會幫你傾，你話唔會就傾都唔會和。冇得傾。OK，冇得傾。嗱，你話美國所有嘢當撤出咗，歐洲會擺資源落去啊嘛。歐洲係始終要傾和談啊，即係結果都要傾和談㗎。打到俄羅斯出翻去烏克蘭領土咯，打翻出去打仗之前咯。屌你大好友，你知我未見過一個好友好似你咁大話聲咧。唔係啊，佢而家佔咗少少啫嘛，一路而家叫做烏克蘭，如果啲武器夠，係一路可以攞翻啲地方。問題就呢樣。如果歐洲肯派兵，俄羅斯就好快玩完嘅，因為而家俄羅斯係用人海戰術啊嘛。但係成個歐洲，我聽阿老蕭講啊，唔記得咗啊，4億幾人啫嘛。好似係4億幾人咁。唔係嗱，你知阿法國個講法咧就話等佢和平咗之後先駐軍嘅。咁冇撚用啦！你唔經和平點駐軍啫？咁阿澤連斯基就個心嘅嗰個立場就係嗱，我聽人講就兩個地方可以暫時俾咗你俄羅斯先，將來係點樣唔知。但係你簽咗和平咗之後咧，就我唔加不約啦，但係就法國可以駐軍落嚟。OK 就保持我和平，咁咪和平傾咯。但係要傾呢一段嘢嗰個人。America 唔係美國係話 America 定係 China 啫嘛？咁而家佢啱啱傾翻咗。中國有乜嘢？人哋邊會揾中國去傾啊？你有冇聽過話俄羅斯喺烏克蘭戰爭入邊冇角色㗎喎？而家完全冇喎，佢係撐俄羅斯㗎嘛？係咯。我覺得難講即係嗱，起碼都即係坦白講呢一樣就冇結。唔係估嘅啫，而家都係估嘅啫。我就覺得冇得結束嘅。你就係一個大好友啦。唔係，我唔係大好友。唔係你結束就贏啊嘛。唔係，我唔係話贏，我係話歐洲一定會參，即係真係會擺更多資源去支持烏克蘭，甚至派兵。斯得㗎咯，第3次世界大戰㗎咯噃。我不嬲講咗，根本就係個俄烏戰爭就係第3次世界大戰嘅起因啦。跟住中國打台灣，你覺得會唔會啊？
我會㗎。係咯，咪就係咯，咪第三次世界大戰咯。嚟㗎啦。跟住可能日本攞翻俄羅斯北方四島。如果我係日本啊，而家即刻攞翻北方四島。即係你明唔明？如果嗰個戰術啊，等俄羅斯分身不下啊嘛，因為日本係輸過俾俄羅斯啊嘛，你知唔知啊？贏俄羅斯。係日本係贏過俄羅斯啱嘛？日俄戰爭係贏㗎嘛。係啊，所以日本一佬係唔怕俄羅斯佬㗎嘛。所以其實係可以，如果我真係日本一個政客，即係話得事嗰個，我即刻攞翻北方四島，攞翻自己本身嘅嘢，即係你明唔明？咪就係講唔完㗎，講唔完㗎。就係呢一集嘅節目真係同我哋。即係同本台立場無關，完全無關。即係大家不如我成日都想講，如果我與其就係同朋友嘈，你不如諗下將來佢會係點樣做。將來就個世界局勢咁亂。如果我哋咁樣講嘅話咧，就算美國又好，你親美又好，你親阿侵都好，你親阿澤連斯基都好，呢個結果就係可以係打驚嚇，就好過喺度。哎呀，我讚阿侵啊，你讚乜嘢啊？又跟住攞佢將反修例示威出嚟比咁樣。喂，咁我覺得無聊喎，我就係覺得，頭先你又跪低咗啦，咪唔俾烏克蘭跪低啊？咁樣嗰啲咧，係嘛？即係唔好咁樣，我哋試下，即係講將來會發生啲咩嘢，有啲預測同人朋友咁傾，係咪好經過？哎呀，特朗普啊，我讚特朗普啊，烏克蘭大撚死啦，咁樣我好撚過呢啲啦，係咪先？我覺得係咁樣啦。好啦，咁節目時間差唔多啦，暫時而家呢個都係錄一擺 MP3 咧，就冇得 like share 啦。但係將來我剪好咗，電腦整翻好咧，咁樣買嗰部新嘅人嚟嚇，真係好撚貴啊！得唔得？太撚貴。都希望到時就大家都 like 啦，咁啊多謝冇嘢㗎啦，多謝大家支持咯。咁啊節目時間差唔多啦，下個禮拜再見啦，拜拜。拜拜。